呢個擺明係一個耳筒啦，係嘛？唔好呃我喎，呢個真係耳筒嚟喎。耳筒，但係佢係兩用嘅，係佢仲可以加埋個副聽、藍牙兩用嘅。我一路估唔到呢個係乜嘢，原來叫 Car Cam， 係啊，即係喺個車做嗰個記錄行車記錄儀。係行車記錄儀。三速嘅呢一隻佢有 AI 嘅功能嘅一個鬧鐘。哦係啊， ，AI 鬧鐘啊！我一見咧就見到佢攞咗3個，我以為應該係蘇跑嚟嘅，相當似蘇跑，但係我真係唔知係乜嘢。而家玩遊戲喎，細路。畫面咁靚，遊戲時間，大家今日好開心。我又見到有個靚仔，有個靚女喺度，一睇就知道係邊個啦，成功仔啊嘛。係呢個琪琪，係大家好。開心時間又到啦。我哋今日睇下有啲咩好嘢先。係，首先咧，我哋準備咗好多呢啲支架或者呢啲冰箱貼係送俾大家嘅，即係為咗感謝老爺嘅 fans 咁耐以嚟嘅支持。如果大家睇到呢個視頻之後上嚟買嘢，買任何一樣嘢都可以送其中一樣禮物㗎。好似呢啲磁吸支架都唔係啲普通嘅支架，呢啲係咁樣擰一下就可以吸得起嘅，吸力好實嘅。呢啲平時都係賣幾十蚊一個嘅。但係要吸玻璃，吸啲光滑啲嘅啦，光滑啲嘅，係或者你要吸啲皮革嘅話，佢入邊都有配啲配件嘅，係都有配啲配件可以俾你吸住嘅，係啲吸力好嘅，或者係呢啲冰箱貼都係好靚嘅。呢度有盞燈會着嘅，着咗燈之後你黐喺冰箱上面啦，因為來緊國慶啦，跟住就中秋啦，都係提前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可以來買嘢，即刻就有得送啦。呢隻好靚嘅，同埋呢一隻上面寫住越來越好，係都係祝大家越來越好啦。咁抵死啊！係一開波就要嚇，係只要來氹大家開心先。係只要來買嘢都有送嘅。呢啲禮物我哋準備咗幾百份，只要來買嘢幾百份都有送嘅。你買乜嘢都會送俾你。係啊，呢個擺明係一個耳筒啦，係嘛？唔好呃我喎，呢個真係耳筒嚟喎。耳筒，但係佢係兩用嘅，係佢仲可以加埋個副聽、藍牙兩用嘅。副聽藍牙咩意思啊？咁樣即係佢當佢係一個助聽器咁樣啦。啊，係，其實之前都介紹過一隻差唔多類似咁樣類似，型但係呢個唔係嗰個，係我認得個樣唔係咁嘅。呢隻會更加實淨啲，而且呢隻佢會個屏幕咧有個屏幕仔，你可以好清晰咁睇到你而家救到嘅呢個助聽嘅力度係幾多，最高係16，即係你可以好清晰咁樣知道你而家救緊嘅呢個音量係有幾大。之前嗰一隻咧佢就冇顯示話個音量幾大嘅，而且呢一隻咧佢仲有記憶嘅功能，即係譬如話你而家你覺得你調到10係舒服嘅啱嘅位置，你下一次開機佢一開機就去翻10啦，係就去翻10，係就唔使再搞一次啦。係啊，呢隻嘅話佢嘅副聽嘅功能都係一樣 OK 嘅，即係佢會幫你放大周圍啲聲音，但係又唔會話全部所有聲音都放大。唔係你可以調節嗰個音量啊嘛。係啊，唔係話所有10音都會放大嘅。係佢仲可以會唔會係有少少叫做咩 control 啊 control？係，好似呢一隻咁樣都可以睇到，佢可以連接手機當一個藍牙耳機，係有高清通話嘅，而且呢啲低延遲啊、高保真呢啲佢嘅聲音係好靚嘅。係啊，而且佢連接咗聽歌呢隻咁大嘅尺寸，佢連續聽歌可以聽到50個鐘嘅。呢個係充電噶嘛，應該係嘛？係啊，充一次電可以用50個鐘。充電口喺邊度啊？Type C 口啊。Type C 哦，側邊呢邊係 Type C 口。Type C 口係，仲可以插張音樂卡之類嘅。哦，插卡去聽歌。係啊，就方便啲，對啲老人家嚟講操作更加。唔識用手機聽就咩啦？係啊，更加方便啲啦。咩價錢咧？188蚊。188蚊。呢一集嘅同樣所有產品都係有港紙1對1嘅，180。即係188蚊咧，就係人民幣定價。不過你俾港幣都係188蚊。嗱，呢個副聽藍牙耳機咧，就係188蚊。我一路估唔到呢個係乜嘢，原來叫 Car Cam， 係啊，即係喺個車做嗰個記錄行車記錄儀。係行車記錄儀。啊！呢隻有咩特別咧？首先呢一隻係4K 嘅，4K 嘅，係佢個畫面係非常之清晰嘅，而且咧佢係3鏡頭，3個鏡頭，係即係我哋呢度黐喺擋風玻璃啊嘛，咁前面有個鏡頭照住出邊，
係呢度有個鏡頭照住車，影住自己影住車入邊，嚇，車入邊嚇。仲有一個鏡頭係擺喺車尾嘅，影住後邊嘅。嚇，仲有個車尾添啊！係啊，車尾 cam 即係總共係3個鏡頭嘅。咁車尾嗰個點樣播啊？無車尾線播定係有線播啊？有線播可以，有線播打俾大家睇一下入邊有跟啲咩配件。呢邊就擺呢隻機啦，呢一邊係好齊嘅。呢一套係電源線駁呢度嘅，係呢度有一套 cam， 呢個 cam，係，呢個好細個 cam 嚟嘅啫喎。呢個車後 cam 係擺喺車後嘅，係。哦，好靚啊呢一隻。咁啊，多角度冇死角影晒。係啊，點解會有呢隻3個鏡頭咧？因為前 cam 同埋後 cam 其實就比較正常多啲嘅。呢個影住車內咧，呢個 cam 就係比較少見啲嘅。而家開始有啲人有呢啲咁嘅需要，比如話嗰啲開的士司機或者開中港車嘅，佢哋好多驚俾人打劫啊！唔係好多客講得老實實嚇，驚俾人打劫，或者驚俾人屈，所以咧就一定要影住。係驚有咩糾紛，咁係啊有咩係有多個 cam 去影住車入邊。而家開機俾大家睇一下，我哋正常駁埋個電源就 OK。呢邊就 welcome。而家可以睇到個畫面嘅屏幕都係好靚嘅，佢呢個係4K 嘅像素嚟嘅，好似咁樣。佢同時睇到3個 cam 嘅情況嘅。哦，有分割嘅，係可以分割畫面。係啊，睇住3個 cam 你係同時睇到嘅。啊 ，OK。其實車尾 cam 咧好多時咧就係幫助一啲唔識泊車嘅人咧，係我睇到後邊好有幫助啊！呢個聽到聲就停啦，就唔使唱呢隻歌啦。嗱，呢一個係行車記錄儀，3個鏡頭，新設計啊，4K 340蚊。我哋阿靚女琪出場，竟然攞個小中指俾我睇。係小鬧鐘。鬧鐘係我介紹就係生活中用得比較多啲嘅。咁鬧鐘除咗可以睇時間之外，仲有新出嘅呢一隻可以有 AI 嘅功能嘅一個鬧鐘。哦，係啊 AI 鬧鐘。係啊，因為呢個最新出嘅，除咗可以睇時間，可以當鬧鐘用，仲可以有 AI。然後佢有個名叫 Timmy， 然後我們平時就咁樣 Hello Timmy。然後佢就會有一個小人咁樣，然後你就可以同佢傾偈啊，然後佢就係問佢問題，佢都會答你啊，佢就叫佢唱歌。Hello Timmy， 我喺度，我想聽歌，為你播放關菊英的過下。然後佢就會自動傳歌啊俾你聽啊，呢一種都 OK。大家嘅廣東話肯定比我叻好多咯。然後我就係叫佢，我想聽歌，佢就自動播歌俾我聽。那大家就可以講你自己中意嘅歌，講佢俾佢，然後佢就會幫你播出嚟。哦，即係呢個 AI 鐘咧係聽廣東話嘅，係。就唔係聽普通話嘅。係。咁犀利。英文啊呢種都 OK 㗎。英文都 OK 嘅。係啦，然後佢有其他嘅功能，你只要撥一下上邊呢個位，然後佢就有好多嘅工具喺呢邊，譬如鬧鐘啊，擰一擰就 OK 啦 AI， 然後佢仲可以睇天氣，然後只要撳一下上邊呢個位，撳一下，佢就可以入去啦。係，然後就有個幫助你睡眠嘅嗰個功能，呢一種係有個白噪音。白噪音。係白噪音。白噪音啊。係白噪音，然後你可以揀你自己中意嘅，然後你有啲人係中意呢種。聽啲聲就可以瞓覺啊嘛。係。助眠啊嘛，我知道呢個。係，有好多選擇可以自己選嘅，然後同呢個瞓歌嘅呢個，你唔想叫 AI， 你都可以插一張雷傳卡喺呢邊，係把佢當一個喇叭嚟用都 OK 嘅。當喇叭用都得。係，把佢當做一個聊天嘅朋友啊，咩都 OK。你俾細路仔用啊，細路仔好中意呢一種咯。係，然後就當個朋友嚟咯。係。哎呀，開始有機器人入我哋屋企啦。係啊。你可以無聊起上嚟同佢傾下偈都得㗎。係啊。AI 入屋啊，呢個 AI 智能鐘。
188蚊。嗱，我一見咧就見到佢攞咗3個，我以為應該係蘇跑嚟嘅，相當似蘇跑，但係我真係唔知係乜嘢。琪琪快啲介紹俾我知咩嚟嘅？呢個係音箱，就係喇叭，喇叭就係個喇叭吧。係，因為都係好多人講有啲似蘇跑，但其實係喇叭嚟嘅。真係似蘇跑喎。係，佢係賓利伯爵嘅一個喇叭，佢嘅聲音係比較靚啲嘅。然後佢細細一個嘛，睇得好細，你比一個手都細，我個手都係比較細啲嘅。係，然後佢就係駁咗藍牙之後。然後聽歌啊，佢就係平時你放係睇下電視啊咩，佢嘅聲音冇睇咁細，但好大聲。好大聲㗎？好大聲㗎！你咁樣從膊下邊呢個位，然後佢就可以打開啦，然後就駁個藍牙，我駁個藍牙先。哇！好意外啊！要好大聲，咁鬼大聲！我放一啲啲，但聲音都好大嘅。好大聲啊！其實呢一隻。就係有 bass 嘅，佢嘅重低音都係 OK 嘅。係啊係啊。係。同埋我感覺真係好意外。係。真係好大聲。呢個其實唔止可以手機調大細聲啊，呢個位有啲似車嗰個輪嗰個。車輪嗰個。係，佢都係可以播大細聲嘅。較大細聲。係啦。呢個就係上一手下一手。係啦。或者開始。係。即係推下向上。係。哦，咁樣樣係，係啦，然後撥下就係一首。哦，咁樣樣啊，哇！然後仲有佢有一個設計就係呢個細細個呢個位係佢插歌嘅卡嘅。插嗰啲記憶卡。係，然後你只要有歌喺裏邊，然後就可以放喺裏邊。佢可以播嘅。係啦。即係自己唔使駁藍牙，你插張有記憶卡、有歌嘅記憶卡落去。係啦。就可以自己播啦。係啦，那譬如有啲老人家就中意呢種細嘅喇叭嘅多啲嘅老人家嘛，但係佢唔中意連藍牙就好麻煩，你都可以買一張歌係俾佢，然後插喺呢邊買佢中意嘅歌。係中秋佢日國慶嘅時候就有禮物送俾屋企人。係。3個色係咪？係啊，3個色，佢都好靚嘛，唔止男仔中意，女仔都中意啊。呢款就係賓利伯爵嘅藍牙音箱。150蚊一個，嗱呢個就係賓利伯爵嘅另一個產品，同一個系列。係。話俾我聽係咩嚟嘅？耳機嚟嘅，因為好多人其實都係中意呢種好有型嘅耳機嚟嘅。然後咁樣你輕輕駁上嚟，然後呢兩邊係嗰種耳機嘛。然後聽歌係好清晰嘅，然後同佢可以駁電話啊，呢種都係冇問題。可以講電話。可以講電話嘅。可以聽歌。可以聽歌。最主要係佢好有型。好有型啊！佢都好細。好細粒啊！係聲唔錯，然後打電話都 OK， 最主要係細粒，戴上去都好靚仔。插滿電可以用幾耐啊？聽幾耐啊？6個鐘頭。6個鐘頭？係6個鐘頭。哇！大家欣賞下呢個，係咪一個跑車咁啊？係有啲似跑車，真係有啲似跑車。呢個係賓利伯爵藍牙耳機，150蚊。而家玩遊戲喎，細路。畫面咁靚。遊戲時間。好過癮喎！咩 game 嚟？呢個係？呢個咩入邊有幾千個 game 嘅。幾千個 game？係啊，幾千個 game 我哋會全部裝好晒俾大家。幾千個㗎，而家成個畫面色彩係好靚嘅，而且咧呢啲我哋係裝好晒，即係你唔使網絡嘅。已經全部裝好晒，唔使網絡。你隨時譬如話你去緊搭緊飛機啊，或者係坐緊遊船啊，冇網絡嘅時候，無聊嘅時候想打下遊戲，即刻攞起身就可以揾到啦，就可以揾呢啲遊戲。呢啲 SS 啊都有好多人中意玩㗎，仲有啲 PS1 啊、PS2 啊都有。嗱 PS2 你要嘅話，你要微信同我哋講咗先，因為一般我哋經典包入邊就係冇 PS2 嘅。係。好似呢啲射擊遊戲啊，嗰啲街機遊戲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哦，呢啲經典嘅 game 都有。即係呢個經典嘅 PS game 嚟嘅。係，入邊有幾千個 game 㗎，全部都係離線下載好俾大家。如果加埋 game 嘅話，我哋除咗有一張專門用嚟裝 game 嘅遊戲卡之外咧，仲有呢個
遊戲手掣，仲有個手掣添，係手掣嘅話係一對嘅，可以雙打。一對雙打哦。係，譬如話你兩公婆啊，或者係譬如話同個孫仔啊，兩個人一齊玩呢啲你童年嘅經典機，同個孫仔一齊玩，係咪更加有感覺呢？而且呢一部咧係 Lenovo 13寸嘅，呢個成個畫面嘅色彩係非常之靚嘅。哦，係，佢係2025年最新品嘅，而且咧佢嘅芯片係天璣8300，呢個芯片咧用嚟打機嘅話非常之靚嘅。天璣芯片，係光度咧係有144尼特嘅，即係呢個光度啊都係相對於同價位其他產品嘅話都會靚好多，成個流暢度啊都 OK 嘅，冇問題呢啲。喂，咁呢部嘢就淨係俾人要嚟打機啊？唔止打機，咁你用嚟睇片，即係好似之前話咁樣買到咁多部平板，呢部你同樣用嚟睇片啊，嗰啲都 OK 都冇問題。睇電視啊，係啊，咁睇片啊，係啊，咁你平時就用嚟睇電視，無聊嘅時候無聊打下機，同一部入邊兩樣都有嘅。你中意玩乜都得。係呢一隻係13寸嚟嘅，佢成個畫面啊、流暢度啊都非常之靚。呢啲色彩咧，即係非常之細膩嘅，即係非常之靚嘅呢啲色彩。好鋭利啊！係啊，我個哋畫面好鋭利啊！係呢隻除咗畫面特別靚之外咧，佢嘅聲音都係特別靚嘅。佢有4個喇叭位，呢4個喇叭位咧都係杜比全景聲嚟嘅。呢部機用嚟睇片無敵，用嚟打機同樣係無敵嘅，好靚啊！呢一隻Lenovo即係聯想2025年最新款嘅呢一隻，內存咧係8+128G。8+128。係。好啦，呢個係 Lenovo 嘅2025年新出嘅 Pad 13寸，咁啊基礎版係1650，咁可以幫你裝晒嗰啲睇戲、睇電影嗰啲 Apps。咁如果你想升級咧，就係俾多100蚊，送埋2個手掣俾你，加埋幾千個遊戲俾你，1750，整到個驚喜。係，咁呢一隻咧係13寸嘅。呢一隻就11寸，同樣都係聯想嚟嘅。呢隻11寸就平啲，就幾百蚊就 OK 嘅。幾百蚊嘅。係，但畫面同樣係好靚嘅。大家如果啱嘅話，都可以來鋪頭試一下。係，而且即係市面上面而家熱賣嘅產品，我哋基本上都有嘅。包括呢啲平板啊，有啲人加咩一機一碼，一個 App 睇晒。你如果有需要感興趣嘅話，都係加我哋微信聯繫一下我哋，都 OK 冇問題啊呢啲。呢個11寸，11寸，呢個13寸，係。喂，11寸點解咁平啊？幾百蚊啊？係11寸佢就唔係2025年新版嘅。哦，但係最新版，機係新機嚟咁。新機係新機，但係唔係最新版。係。呢個都係幾百蚊啫，咁啊，你想要嘅咧就過嚟直接揾阿成功仔傾下啦，嚇，俾個優惠價你。係。OK。OK。咁而家咧就睇到出嚟咧，呢個就係 AI 嘅 Large Model。呢個係最新型號嘅 AI 翻譯機，翻譯機嚟嘅。呢隻咧係更加偏向於商務用嘅，即係你譬如話公司接待客人啊，或者你做啲會議記錄啊，即係啲商用一啲嘢，呢一隻。呢一隻嘅佢嘅翻譯速度咧都係非常之快嘅，我哋可以試一下俾大家睇下。請問地鐵站喺邊度？ Where is the subway station? 我哋嘅公司產品非常之好。Our company was very good last night. 呢成個翻譯速度係非常之快嘅，因為呢一隻咧上面都係跟分到有一個處理器嘅，即係唔係淨係靠個 Apps 都有呢一個支持嘅。直接有處理器去搞嗰個。係兩個係一齊嘅。係同步嘅。係要你手機下載呢個 Apps，再加埋呢個硬件嘅支持，兩個加埋一齊。咁啊快好多。係先至會咁快。基本上我頭先咁樣一講完，鬆手即刻就有嘅。已經嚟咗啦。係即刻就出嚟嘅。除咗呢個翻譯功能之外咧，我哋仲有點下邊嘅功能，仲有其他。呢個同聲傳譯咧，就可以咁樣對住講嘅。我試一下，我哋嘅翻譯機咧非常之好。你呢邊咧一路之講咧，咁樣對面就譬如話你有客坐喺對面，佢一路都可以睇到呢啲翻譯之後嘅文字，一路咁出一路咁出，基本上係達到一個基本上嘅同聲即時傳譯，係同聲傳譯嘅一個效果。
係基本上係達到一個同聲傳譯嘅一個效果嘅。你講完佢呢邊就會出嘅。咁呢個咧，你除咗咁樣講完之外咧，佢會幫你記錄低啲文字，你原始你喺呢段錄音記錄都會傳低，同埋啲文字都會傳低，可以拖翻出嚟嘅。係啊，可以拖翻出嚟，可以拖俾其他人，係或者係你譬如你開緊會咁，你 AI 你未必100%你相信佢啊嘛，咁啲原始嘅錄音都可以聽翻嘅。我哋嘅係原始所有錄音都可以聽翻。因為原始檔先可信啊嘛。係啊，如果你修改過就唔可信啊嘛。啲嘢咁你修改過，佢幫你修改一次，咁你自己再對多一次，係咁慳翻你好多金。confirm 咁啊。係慳翻你好多功夫。咁跟住落嚟仲有其他嘅功能，譬如話視頻通話啦、便捷對話啦、對話翻譯。一視頻通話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係同另外一個人視像對話。跟住咧。就你講中文，佢講英文，係可以即時傳譯，又係可以即時出文字出嚟，係跟住我哋再睇下呢個便捷，我哋嘅公司產品非常之好，可以過嚟試一下。Our company Chenwood is very good. You can come and try it. 你可以過嚟試一下。You can try it. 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加我哋嘅微信。If you like it, you can add our WeChat. 係，而且呢幾個翻譯嘅情況底下咧，都係雙語同時翻譯嘅。呢個商務 AI 翻譯機588蚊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一睇個背，大家都會估到係咩機嚟㗎啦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國產生果機。呢個係最新版嘅生果機啦，係，然後都係同平時一樣，你睇。呢個呢個外觀啊，然後同有平時你用嚟呢個裏邊嘅像素啊呢一種，然後裏邊嘅功能都係好全嘅，同普通嘅手機係一樣嘅。係咯，係你用嚟用 WhatsApp 啊，或者睇 YouTube 啊，呢個都係冇問題嘅。自啤咯，通常係要嚟嚇，佢就自己多部自中意。啤機咯，即係我有2張電話卡，咁咪要插多個電話，咁咪用呢個咯。呢部仲可以睇電視、睇電影、劇集呢種都冇問題嘅。呢個你用嚟影相啊咩都係唔錯嘅，佢嘅像素都係好高嘅。嗱，但係我哋講清楚先，呢個就係用安卓嘅，係咪啊？係用安卓嘅。呢個係行安卓嘅國產生果機。係啦。嚇。講定俾大家聽先嚇。係。打唔打到電話？打到電話。係雙卡嘅。雙卡雙待添。係，都係雙卡嘅。再插多張內存。係，可以嘅。再插3張卡㗎啦，其實。係啦。都唔錯嘅呢一個，然後呢個係有2隻色。如果大家中意都可以嚟睇下，有2隻色嘅呢一個。大家嚟揀啦。係。咁樣咩價錢啊？咁樣又行安卓嘅生果機。呢個價錢。係。零頭嚟嘅啫喎。係。喂，大家知道呢個零頭嚟嘅啫喎。係啊。但係都好實用嘅咯。好好用咯。好好用。好好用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國產行安卓系統嘅生果機。價錢係628蚊，最新款嘅呢一個手錶，然後咁樣佢嘅畫面都係好靚嘅，就一般好多人買呢種手錶都係驚佢嘅畫面唔靚嘛，然後佢嘅畫面都係咁好靚嘅呢一個，然後仲有佢嘅功能都係好全嘅，就平時你駁咗手機藍牙之後可以打電話啊，然後收到 WhatsApp 啊、微信嘅訊息啊，仲可以測心跳、血壓、血氧。然後報數呢種都係冇問題嘅，最主要係佢有一個細功能，就係你咁樣轉下，係有呢種功能可以幫你一下一下駁上去嘅。好多人係中意呢個功能，就有啲生氣，係好玩。哦，呢個直頭係一個轉盤嚟嘅喎。係，然後仲有一個係佢都有嗰個呢個 GPT，ChatGPT，係2個都係好靚嘅，比以前上一個款式嘅呢種款式嘅上一個要輕好多，同細一啲，佢
佢嘅標個盤標盤細一啲。係以前嗰個差唔多咁大。哇，好輕喎，真係。係呢個係2025年最新款嘅智能手錶，180蚊咋。今日嚟拍咗咁多個唔同嘅產品，我都係好中意呢一個，所以將佢帶翻屋企。Hello，下次去旅行你見到我就帶呢個噶啦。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提下大家呢，今集所有產品咧係人民幣對港紙係1比1㗎，但係平板係除外㗎，平板嗰啲係冇1比1㗎。跟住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咁啊搭1號線啦，喺羅湖啦，一路去到大劇院站呢，就轉2號線，就去到華強北站落車。如果你喺蓮塘口岸呢，就唔使轉車啦，一路搭一路直行，搭去華強北站落車就可以噶啦。嚟到華強北站嗱，呢度咧就係有呢個電動樓梯上嚟嘅。出到嚟咧，嗱見到 E2出口啦，咁我哋咧就向前行，一路行咧，好快就見到賽格通訊市場嘅經濟大廈。記住係經濟大廈，唔好行錯第二間大廈。見到經濟大廈咧，就跟住我鏡頭直行入去。記住啊，我哋小軍鋪唔係喺門口噶，係一路行入去，行到第8間鋪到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就係智能穿戴啊 A07號鋪，我哋小軍店鋪。